早晨，我係 Sumi，今日係 Vlogmas 嘅 Day 5，我而家 get ready 中。我最近咧用咗呢個 Fenty Beauty 嘅粉底液，我覺得好好用，但係佢係一個遮瑕度偏低，一個好薄嘅粉底液嚟嘅，都保濕度幾高，我覺得幾啱依家嘅天氣。但係佢就係少少調色效果嘅啫，即係唔會去到好高遮瑕度咯，真係。少少提亮同埋均勻膚色咯，睇唔睇到啊？呢邊暗沉啲，但係其實我已經搽咗遮瑕膏。今晚本身咪話食完嘢沖涼就瞓嘅，最後我食完嘢咧係瞌着咗一陣，但係跟住醒翻又瞓唔着，但係又唔夠精力去剪片，所以我夜晚碌手機碌到成3點幾4點先瞓。我開琴日抽到嗰個粉撲嚟試下先。好普通，唔係特別推介，正常一個粉撲，但係佢摸落去個質地係好有彈力嗰種嘅。近啲睇呢個就係粉底個效果，見唔見到有啲好自然嘅光澤感？我係幾中意佢呢個妝感，同埋嗰陣時咧揀色咧，呢個係佢哋嘅staff 建議我揀嘅色嚟嘅，佢哋都幾準確咯，完全係我想要嗰種少少提亮，但係唔好太白，好自然嗰種感覺。頭2集嘅 Vlogmas 都見到有人留言啊，多謝你哋啊！我想講對創作者嚟講，我諗每一個留言就係最大嘅動力。我覺得拍片係一個幾特別嘅職業嚟嘅，有陣時你好難話用揾幾錢去衡量，即係就算我明知我做呢件事未必揾到好多錢，但係我自己都幾中意咯，好似一個興趣咁啊，其實。都有睇翻我上年啲 Vlogmas，因為都想睇下我上年點剪啊。我發現我今年有一樣嘢大退步啊！我個飲食習慣差過上年好多咯。即係雖然上年我都有食淡仔，但係你應該會留意到，一日我起碼有1-2餐我會自己煮，同埋食啲比較健康嘅嘢。同埋可能真係咁啱，今年全年我嘅工作都係比上年再忙咗，咁所以好似真係冇時間去 manage自己煮嘢食，食得健康呢件事咯。呢一個係我拍咗頭幾日 Vlogmas， 我自己都有深深反思嘅一樣嘢。爭啲唔記得咗，今日出門口之前係有一樣好緊要嘅嘢要做，我個電話要轉台啊！我而家咧揀咗一個 eSIM，咁就係唔需要實體卡嘅。我而家其實已經係好肚餓，同埋我仲要去做 gym， 所以我就算遲到我都要去食少少嘢。跟住就咁着咗個黑色樽領短版，加一條瑜伽褲。一陣有個 event 要去咧，我又唔想真係太過 casual， 所以我應該會襯呢條頸巾，襯住呢條頸巾嘅感覺好似多少少造型。你幫我落啊咁，我要麵豉蒸黃花魚嗰個餐。肉餅，要咩肉餅啊？唔係得一個啫咩？鹹蛋我想要。鹹蛋咯。鹹蛋啦。但係我意思你啲鹹蛋黃係你翻到嚟你要整熟佢先㗎。你嗌一包鹹蛋，一定鹹蛋黃嗌㗎嘛。
仔叫雞尾龍，好似啲住家菜咁。我嗌咗一個黃花魚，我哋3個諗住 share 食，有魚啦，有肉餅同埋水雞。我哋不斷地夾晒落街嗰啲。過埋聖誕，做個耳仔咯。都好啊。OK，茶黃，跟住有咩甜要咩冰半半糖， ？OK，正常冰。可以。另一杯你要咩啊？你講啊。我要烏龍絲茶， ，OK。熱嘅微糖， OK，要咩甜度？微糖微糖3分糖，係小冰。熱嘅我要， Sorry，OK，熱嘅。加仙草。你已經上咗鏡㗎咯喎！知啫。熱啊熱啊！哇，好味啊！飲暖好舒服啊！我最中意係呢個黑糖白雪。可能聽到你講得出。我最中意係呢個黑糖白雪。我飲呢個係普通烏龍絲茶㗎，但係加咗仙草。我發現咧，佢哋啲仙草都幾滑咯。佢茶嚟嘅撳嗰部機出嚟，保溫但係冇咁熱咯，即係熱嘅但係冇咁熱咯，因為你加熱啊。再戴咗條頸巾啦，頭先食完嘢就開始轉涼啦。藝穗會隔離咯，魚蛋檔隔離咯，係嘛？哦，好近啫，咁我哋落車行過去。話咁快，我哋去咗下一個地方。係啦。bracelets 喎，好好啊！我哋嚟咗中環一個 pop-up store。hello，好靚啊！哇，佢抽中咗個 bracelet 啊！哦，好靚喎！啱聖誕節啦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會大家好 local 去認識我哋，就係因為個基金嘅信息啦。咁佢哋係 good job，唔係到金。睇下我抽到咩先？ring 啊！ Before 香港我哋係我抽中咗個戒指啊，睇下先。哦，有2隻㗎，一定係你中意嗰啲咯，好靚啊！試下先。係咯，你可以。通常係咪戴？You recommend put on the same finger or maybe separate? I think my finger a bit too thick. 我要擺呢個。你抽到咩？哦，tote bag 我都幾中意喎。呢條手鏈阿妹抽到嘅，呢條都靚，但係我覺得我會想要 ring 咯，因為我平時我好少買。幾靚喎！咁一齊靚咯。好靚喎，我都覺得，因為我好少戴呢啲噶嘛。你呢個都一定靚。你想要鬆啲定？我都有 certificate 嘅，你可以睇下。好靚啊！其實深深呢條咧，我哋 ring 好慘喎！呢字嘢。哦，哇！妹睇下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個幾千蚊嘅咋？好羨慕。係啊，同埋 lap diamond 係 real diamond。今日夜晚我係冇特別嘅行程，亦都冇約朋友食飯，因為我預咗我轉頭係要趕埋轉頭嘅片啦。應該我諗有2個鐘左右，希望可以剪得完。咁我就順便刷一刷我淘寶買嘅嘢。我買嗰張台到咗啦，我買咗一張好簡單嘅摺台。我都冇特別揀要靚啊，或者定點樣，因為都係食飯嘅時候就咁抽出嚟用嘅啫。哦，搞掂！
張都幾唔穩陣嘅台。因為我呢張台咧唔用嘅時候就可以擺喺張梳化後邊，因為張梳化後邊我哋咁啱係有條小罅仔嘅。搞掂，剪好啦，壓線啊，完全係。因為我想9點半 upload，而家已經係9:01，俾啲掌聲自己。琴日咪話我覺得我個 schedule 唔得嘅，我今日仲未可以改變到呢個 schedule，我唔想去到咁 last minute 咯。即係如果我可以喺我出去做嘢之前就剪好條 vlog 咧，就最好啦。所以我今晚辛苦少少，我都要剪多少少。由聽日開始呢一個 pattern， 我應該會覺得輕鬆好多。你哋睇下 Ginger 係好嗲啊！Simba， 你一聽到我嗌 Ginger 你就出嚟嘅。Simba， 擺個頭過嚟啊！係啦，俾人睇下你個樣，睇下你幾大隻。我今朝個底妝呢，我覺得我到而家都 keep 到咯，少少出油咯，不過都好 OK。但係如果你係油性皮膚或者天氣唔係咁乾呢，可能又未必超啱用咯。我個感覺係頭先淘寶我淨係砌咗張台啫，其實其他嗰啲嘢都冇乜嘢好特別值得開俾你哋睇，因為今轉我係冇買啲衫啊扮靚嘅嘢，好多都係佢哋舊啲嘢，即係例如尿墊啦。跟住我買咗少少垃圾袋啊、濕紙巾咁樣，但係有其中一樣嘢呢，我應該今晚拆完，我聽朝會同你哋一齊砌，因為係一個你當掛喺牆上面嘅嗰啲格仔，可以掛啲相啊、掛啲細公仔上去咁樣咯。我就係咯，聽日同你哋一齊整呢個啦。係咯，咁今日呢個 Vlogmas 就差唔多啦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